反應啊？頭先你又唔出聲，點解有咁多差人喺度嗰陣時，你又喂又要攞又要成阿伯行開咗，又要推架車咁樣啊？依家係聽你講，頭先差人嚟嗰時你又唔出聲。啊！嗰時咪就係同你講咯，喂點解？喂就係因為戥佢唔公平啊嘛？點解你淨係拉阿伯嘅？點解嗰邊咪後生仔嗰啲人唔敢拉咧？9個人處理呢度，你哋幾個人企咗喺度，6個人企喺後面撩鼻屎、拗痕、捽眼、瞌眼瞓。哦，你啲伙計做到，你伙計做到咩嘢啊？叫咗邊嗰邊睇咩啊？行街啊？睇咩啊？睇下有冇小販。我哋係睇到有過嚟投訴，你哋又話冇，你哋又唔出聲，走晒啦都。頭先你一打電話叫人走晒啦。收晒收幾轉啊，影晒啦。但係我覺得即係到呢個地步，你又唔得唔講把。